我哋卡又係拖飛巴。咁啊，今日第二條片就係試呢個河邊嘅海鮮。咁其實都幾鬼熱嘅今日，咁所以我呢就唔抱太大期望啦。咁但係既然嚟得呢度呢，咁點都要試一試。服咗都話俾你知服，叫你哋唔好嚟。我哋呢度呢就入去啦。價錢就喺呢度，我哋開始咗啦，影一影個全場環境啦，就係都真係喺海邊嘅。咁裏邊呢就有好多啲都有好多嘢食嘅，有啲甜品啦。甜品啦，唔好意思啊，今啱喺呢邊入嚟，由甜品開始。咁呢邊係甜品、雪糕、水果嘅，咁又都有啲雪糕櫃啦。咁呢邊係啲熟食嘢嚟嘅，炒飯啊、菜啊，咁啊啲炸嘢啊，咁呢啲豬頸肉啊、披薩啊。咁總之熟嘢咧都係幾多嘅。咁呢度有啲蟹啦，咁一啲唔同嘅湯底可以整啲麵啊咁。咁呢邊都有啲蔬菜啊，同埋啲肉咁嘅。咁去到呢邊就係海鮮。咁好多唔同種類嘅蟹啦，啲章魚、魷魚啦，我都冇氣講。呢邊呢條隊就排緊啲刺身嘅，咁都係正常嘢啦，有個混醬區啦。出邊咧有啲龍蝦咧係另外加錢，另外有啲蠔餅啊，嗰啲都係可以熟食直接攞。其實都整得幾好嘅。佢本身好玩之處咧，就係呢度應該係有啲蝦蟹喺度俾你夾啊。又話凍翻暈佢啊嗰啲咁嘅嘢，咁但係應該呢度都唔多啦。嗰邊都就有兩條屍骸喺度嘅。咁風景係 OK 嘅，即係出嚟呢度望住係 OK。而家呢一刻有少少風都唔算好熱嘅，但係講真，裏邊就真係或者頭先咁樣，就情況幾惡劣。裏邊嗰行嗰啲咧就真係有啲蝦喺度嘅，不過就如果相比唔係好多啊。如果之前有睇過我片咧，舊年去過甩跑嗰邊有另外一間海鮮咧，我感覺嗰邊食嘅情況就冇咁混亂啦。唔好話我係咁彈啊！咁其實呢個蝦咧都算 OK 嘅。西瓜咧係甜嘅，不過唔夠凍啫。跟住呢啲魷魚啊，呢啲咧都算 OK 嘅。譚太補充話咧，佢話嗰個蝦係全場供應最好食喎。7點未夠啦，6點，而家6點10分添咋。咁太陽收咗咧，而家就冇咁熱，冇咁辛苦。呢個即刻整，我覺得係 OK 嘅。食飽走啦，咁臨尾影下個河景啦。咁的確咧，呢邊影到去摩天輪，唔知睇唔睇到？咁的確個環境係幾靚嘅夜晚黑。咁我都覺得如果而家呢個時間過嚟相對比較可以接受嘅。咁但係就我嘅建議都係最好揀涼啲嘅天氣啦。我相信可能10月打後到2月到3月，應該就會可能2月咧可能舒服啲嘅。咁
其他時候我都覺得有少少太熱，即使而家呢個刻都係覺得有啲熱。咁你講個環境就佢相對其他呢類型嘅嘢呢，就係海鮮屬於多嘅。咁如果你中意食海鮮就好啲啦。如果唔係呢，其實佢有啲即係我比較類似嘅就Best Beef 啦。咁我覺得Best Beef 就比較環境舒服啲。咁但係呢度都OK 嘅，個海鮮就臨尾呢，我哋仲同隻蝦影咗張相。吸管卡出院就要俾佢剪翻條帶。嚟咗咁多次，總算嚟過一次啦。今次高溫海鮮完成。